今日咧，我見到你有個好大嘅問題，呢粒咩嚟㗎？豆豆人，豆豆咁大粒嘅豆豆又唔知佢做咗啲咩嚟啊？同埋呢啲係咪有啲一粒粒嗰啲紅點啊？好易敏感。嗱，今日咧我哋有支韓國遠視全新嘅，呢個咪超 BB。簡單介紹下啦，呢支咧就超 BB 咧，佢係全世界首創一支，你塊面好似靚女咁，有啲暗瘡炎症，佢係可以幫你做一個超強嘅修復，可以有傷口嘅情況可以使用嘅一支素顏霜。今次佢仲要混合咗一個最頂級嘅防曬，佢入邊有 SPF 50+、PA 4個加。另外一樣嘢，佢話微生物群幫你一路做一個膚色嘅提亮啦，幫你做埋 firming、膠原蛋白膨脹都得嘅，靚到爆炸！呢一邊咧，首先我哋啱啱所講嘅敏感嗰啲點點係咪冇晒？冇晒，超級靚。你咁樣毛孔係全部 block 晒，真係冇晒。望一望自己嘅狀態，就覺得好自然咯。呢即係你睇唔出嗰啲咩毛孔啊，我有輕微個斑嘅其實，係咪我睇唔到啊。你遮瑕都好好嘅，遮瑕都好啊！嗱，靚女親試實測呢支超 BB，近期鋪頭咧一定大賣嘅產品，原價佢係賣緊700幾蚊，接近800蚊一支嘅，因為人哋嗰個牌子真係玩勁嘢嘅。今日你有興趣嘅話，我俾個電話一位，留言 BB 即刻搶啊！現貨發售。